喺中山嘅東區 C 位，你好難揾到一個樓盤，前面係紫馬嶺公園，後邊係華僑公園，地鐵口喺2公里範圍內，而且佢有4大商圈圍繞，利和啦、Coco City 啦、富日城啦、城景上風啦，衣食住行交通都好方便，而且佢仲係喺我哋中山東西大動脈嘅中山5路上邊。易翠園咧就分6期開發，包括別墅同埋高層住宅，喺東區係貨真價實嘅大樓盤。待售緊嘅6期咧係現樓現證嘅，買邊層就睇邊層，而且園區內嘅園林綠化都做得好細心啊，用咗大量各式嘅花卉樹木，營造出一個多層次嘅園林景觀。易翠園咧，佢係舊規則，實用率唔係好高。目前適宜嘅人群咧，其實就係一啲剛需上車或者係一啲退休人士養老嘅。因為如果你話多人住嘅改善家庭咧，其實我會更加建議係去4代宅。但係咧，易翠園佢高位嘅時候都要賣到2萬幾蚊一方毛坯。咁隨住4代宅同埋新規則嘅入市咧，其實佢喺設計上嘅優勢係唔存在㗎啦，所以咧佢由當時嘅2萬幾到而家嘅1萬幾，直接喺呢度開始斬。所以咧今日我哋睇嘅呢套房咧係好適合一啲預算唔高，但係又中意地段靚仔嘅配套靚仔、交通靚仔嘅朋友啦。我哋即刻上去睇下。我哋睇下呢個86方嘅2房啦。呢個係廚房位，外面咧係有一個大嘅 L 字形陽台。如果你中意大廚房嘅話，你可以揼鬼咗佢，將佢托出去係 OK 嘅。再過嚟睇下2間房間仔先，咁佢2間房咧嘅採光同通風都係好靚仔嘅。其中一間客房咧係連接住我哋嘅景觀陽台，咁主人房咧可以睇到成個城市嘅夜景啊！最巴閉嘅就係佢雖然係86方嘅2房，但係佢有一個起碼82方先有嘅大陽台。佢嘅陽台咧仲係連接住我哋嘅客房嘅，咁佢喺易翠園咧賣嘅其實就係地段。咁我哋過嚟睇下啦，佢嘅地段咧，你衣食住行樣樣配套都好成熟齊全。前面嗰位咧就係富日城 Top Park 啦，再前面少少咧就係我哋嘅 Coco City 啦。咁你飲茶食飯招待親朋好友咧，完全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喺我哋嘅後方咧就係紫馬嶺公園，號稱中山嘅綠肺，再前面咧就係五桂山啦。春天同埋夏天吹過嚟嘅風都夠晒負離子啊！呢套房咧總價100萬都唔使，現樓現證，感興趣嘅揾我啊！